琴日咧我就收到一份禮物啦，咁咧就係 IG 有個朋友仔啦，咁佢就但係咧即係就問可唔可以送禮物俾我啦，咁我就話可以啊，咁佢就咧好快效率咁樣咧就送咗份禮物俾我啦，咁所以我就當提前收到一份聖誕禮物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寄俾我嗰個包嗰個 package 啦，咁佢超有心思啦，黐滿晒呢一啲中意嘅貼紙啦，咁我超級中意咧，佢呢個咧係加咗個聖誕帽喺嗰個招招上面咧，超搞笑啦。咁佢後邊咧就亦都 deco 咗，用啲貼紙 deco 咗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個 IG shop 啦，咁大家可以 follow 佢係啦。咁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有心思，同埋超中意佢下面嗰個雪人嘅呢一個水晶球貼紙啦。我係對水晶球咧係真係情有獨鍾嘅，咁所以咧我每次見到呢啲我都覺得好靚啊咁樣。咁我而家就同大家一齊拆啦。咁咧首先咧，其實因為佢份包裹都幾聚手啦，同埋佢都貼咗成10蚊嘅郵費，所以我都好好奇裏邊係即係裝咗啲乜嘢咁正啦。咁就唔好意思，好暴力啦，拆嘅時候啲聲音好嘈吵。咁咧就打開咗個包裹裏邊，咁我就逐樣攞出嚟睇啦。咁首先咧我就見到佢有呢一啲嘅stickers啦，應該係。咁呢一隻咧就我之前都見過想買嘅嚇，咁就應該如果冇記錯咧，佢打開咧裏邊係有好多嘅直間同埋唔同 pattern 嘅 stickers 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啲款，都幾靚呢啲碎花款啊咁樣。咁就呢啲平時攞嚟寫價錢啦，或者係攞嚟寫一啲貨名咁時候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幾好用嘅呢隻。咁然後我仲見到有呢一隻花與女孩嘅主題嘅 stickers 啦，咁佢呢一隻都幾靚嘅，係啦。另外咧就有童話故事係不過佢未必介紹可以啲講解。咁就呢一張我冇嘅，係啦，都幾靚啦。之後咧就有呢一個用一個超靚嘅信封裝住，咁佢都好有心思啦，就寫呢一個係關於包裝袋嘅。咁佢後面個 MP 都幾可愛，係一個樽嘅 MP，樽仔 MP。咁佢裏邊超靚喎呢隻，好靚喎，中意呢個係一個樽仔嘅包裝袋啦。咁另外有啲長條型呢啲啦，我都冇嘅。原來有藍色版，仲有黃色版，超正。藍色白色超靚啦。咁呢啲就係 sell 俾你形狀嗰個啦，同埋呢隻都有嘅，但係都係超好用㗎啦呢啲。係啦，話説今日咧係轉涼咗好多啦，聽日係仲凍啦，大家記得着多件衫。溫馨提示係。咁然後仲有呢一個袋，咁佢就寫住 stickers 嘅，可能佢知道我長期需要貼紙啦。我覺得佢後面呢個 MP 超型咯，係摺紙咁樣嘅款咯，超得意。不過佢底色係黃色，有啲奇怪。如果係其他色就好。咁咧，佢就 pack 得好有心思嘅，因為摸上手係啲粒粒突突嘅效果啦。咁我估係有啲突出嚟嗰啲貼紙啦，係啊，pop 貼紙嗰啲啊，好正包。咁然後就有其他類別嘅，咁咧包括呢一個 stickers 分裝啦，嗰隻超靚喎，勁中意，唔知臭唔臭我手咧？好，等我陣間定而家啦，可能而家啦，趁大家都喺度，係咪先？咁咧我就喺個底部嗰度搣啦，睇下抽到咩款。其實我自己之前有啲 fans 朋友仔都有俾過一個 Design Out 嘅系列嘅卡俾我，咁我係個人嚟講係勁中意我手啦，咁所以就睇下抽唔抽到啦。我中意呢個，我勁正呢個，好靚喎！係啦，呢度有啲 blur 晒一隻 ，Oh my god！跟住佢係白啦，咁我個人咧就最中意呢一張同埋呢張，呢兩張真係超靚，係咯，咁就都 OK 啦呢包，係咯，不過不失。然後咧仲有一啲迪士尼嘅貼紙啦，咁就有最新出嗰個10週年系列啦，同埋有啲 JoJo 版嘅。咁呢兩張其實都有啦，呢啲我都有，咁但係都即係迪士尼貼紙係唔會嫌多嘅，係咪先？咁跟住就見到咧有張 memo 啦，咁佢就寫話小銀好開心可以送入俾你，預祝聖誕快樂，每日都要開心，出多啲片啊，超得意啊個新聞仔呢個，好正，我最中意係騎士呢一個咯，咁佢真係好有心機啦，有張 memo 俾我，咁咧之後咧我就見到有3包嘅，咁咧就有呢一個，應該係啲迪士尼嘅卡嚟嘅，定係啤牌嗰啲啊，因為我都冇見過喎呢隻，好新奇啊！睇先嚇，正喎，係 Cinderella 嘅卡啦，公主卡啦，咁佢後面就係白底嘅，但係都好靚咯，好，咁然後就有呢一 pack 就係小矮人我見到，咁就有小矮人啦 ，Ariel 啦 ，My God，呢個啲食叫咩？唔知，有呢個，我記咗佢咩？我忘記了，突然間失憶啊，咩事啊？秘塞啊真係，秘塞加失憶，好啦，跟住就到呢個，咁咧我就寫住少少扭蛋同埋。figure 啦，係啊，佢咧細細 figure，係，咁就後面有個彩虹 MP 包住嘅，其實佢應該有少少透透地咁樣啊，但係真係好引人犯罪啊，好想即刻打開晒佢啦，因為我後邊有勁多包魚包，好多，超多啊，
超級靚嘅湖水綠色啦，跟住出嚟咧就有個 Jasmine 咯。Oh my god！ 呢個夢㗎出奇蛋嗰個系列咯，靚到 Jasmine。真係好靚，真係擺到先。yeah。好，跟住就有呢個嘅樽仔，汽水樽仔嘅擺設啦。咁我就有 Take Your Bell 嘅，咁佢就俾咗盧蘇呢款啦，超級靚咯，靚到真係。係啊，士多啤梨，唔知係咪有香味啊嘛？等我索下先。攞個鼻塞我索唔到，唔好意思啊大家。咁但係就咁睇都好賞心悅目。跟住就見到有 Little Miss 嗰啲系列啦。其實我就係記得呢個Sunshine 同埋 Mr Happy 嘅，其他我都唔係好記得個名。係啊，跟住就呢兩隻都幾可愛。咁之後咧，我見到有個 EO 嘅不倒翁啦，同埋咧係配咗張 Bambi 嘅分享卡啦。因為其實我係中意呢個，因為有個唔知大家睇唔到啦，係唔太舊啦，喺個 Poo 嘅 Deco 咯，好得意啊呢個，超可愛。跟住記得有個木乜嘅盒仔啊，超正啊，插住你個腦先。咁最後咧就有呢一個係嗰啲蛙木嚟嘅應該，因為我之前咧好似好耐之前咧，Jessie好似有俾過我蛙木氣球嗰個，即係波波嗰啲咁樣俾個蛙拎住嘅。咁所以呢個應該係類似嗰啲嘢啦。咁就呢一個款都超靚咯呢個 ，yes，yes。咁係咧，裏邊就有張蛋紙，同埋有張 project 巴黎鐵塔。個蛋紙咧，我show俾大家睇有啲咩款。其實佢一系列都好靚，但我第一次即係機緣盒之後有見過，但我冇扭到啦。咁而家係就俾咗黃色個，我都覺得幾開心。係。咁最後咧就有呢一袋啦。咁我就留低最後先拆，因為我覺得個袋真係好可愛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想喺最後嘅時候先至打開佢啦。咁裏邊咧就又係有啲 figure 嘅。咁咧我就記得有個朝朝有個 Jam 嘅擺設啦。咁呢個就係米妮，係有啲嗨嗨地。跟住咧就有個樹蛋頭嘅扭蛋啦，哇超得意呢個綠色㗎，啲蔬菜咁係。哇好靚啊，僕人女喎，勁中意呢個，好靚啊，迷你版嘅仲要係。係我記得之前小好似買過大咯。跟住仲有 Rody 啦 ，Oh my god！一定係睇過啲片呢度，我都有儲 Rody 嘅嘢。跟住仲有不拆嗰個系列咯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台灣嗰個便利店換嘅之前，咁就係咯。咁呢個係藍色系列啦，主要係海盜嗰個咯。我都中意海盜嗰啲 theme 嘅嘢。跟住有個超靚嘅呢個，點解咁靚佢啲扭蛋可以？因為係嗰個熊仔糖嘅系列啦，好得意啊，好晶瑩剔透款啊！你大家睇唔睇到？少少陰面喺個防塵室。咁咧，最後兩樣啦，佢仲有個 Bambi 嘅匙扣啦，仲擺扭蛋嚟嘅。同埋咧，入邊咧有一個超靚嘅分裝，係啦，咁之後佢有 Poo 啦、L 啦同埋 Alice 嘅，咁佢分裝卡都係超靚嘅個玻璃窗系列啊，我自己都有，但唔使得用，係咯，真係好可愛咯！呢個無人女咩事？超正佢嘅 pose 係啦，咁咧今日嘅呢個拆禮物嘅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大家記得咧去 follow 佢啦，因為我真係覺得佢好有心機啦，同埋真係好感動啦。咁我喺 IG 嗰度咧，其實咧最近咧都有個 post 咧，就係即係問下有朋友仔係想送聖誕卡俾小銀啦，或者係送一啲 gift 咁樣，咁其實咧都係即係志在聯誼下啦，同埋係聖誕節咧希望有啲氣氛啊，收聖誕卡好開心嘅件事啊。雖然唔係好環保，但係我覺得咧即係你與其 WhatsApp 入講聖誕快樂，或者喺 IG 度講 Merry Christmas，咁倒不如其實你花少少時間去寫張卡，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張卡其實係物輕情意重啦，咁即係更加係咧帶俾對方更大嘅意義同埋感動咯，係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都想寫聖誕卡俾小銀嘅話咧，你都可以上去 IG 嗰度，咁咧就我陣間會打出啦，咁你就可以咧去留意翻個 post 啦，咁就帶咧我去攞地址咁樣，地址係啦咁樣。咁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同埋夾到 like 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